嗱，莊你過嚟啊，你跟我嚟啊，你喺邊啊？跟你入。有啦。第一個迷你嚟噶，睇下先。呢個迷你嚟噶。你邊個啊？你喺邊啊？我依家係一個好窄嘅地方。入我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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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國家。哦。點撒嬌啊？點樣撒嬌啊？家入嚟玩啦！你叫你女朋友教你啊？你隻屎！入嚟一出街咯！打完呢鋪就去打模仿者，好唔好？好。我冇數啊。我食啱。咩話？我食啱唔食軟嘅。食硬唔食軟啊嘛 ？OK， 我依家硬起嚟俾你食 ，OK。做咩咁惡啊？俾你咁惡噶，我唔打。啊，唔係食硬嘅咩你？吹咯。入啦！大家咯，大家咯。係咪一做霸你而家？恐怖遊戲。真係 OK 嘅。我這邊只可以玩，可是我這邊只可以4個啊！咁真實嘅？打怎麼辦？喂，可以透視喎喂！透視？我卡場透視啊喂！要乜嘢啊？喂，行埋呢度啊喂！喂，呢個七交，呢個邊係七交路啊？報數一 ，OK，呢個係七交路。三係我，三係我。行左定右啊？行呢邊，呢邊左啦。行左邊好危險。咩呢邊寫住咩危險喎？行呢度啦，行啦！你退做乜嘢咧？你到時翻唔到去搵你嘅。喂，你知唔知我跑咗去邊啊？跑去邊？我兜咗個圈跑翻嚟起點啊！天才人才。呢邊係起點。邊個嚟嘅呢個？嗰邊係起點哦，七交路。OK，即係七交路唔見咗。我喺邊嚟嘅？哦，搵到啦 ！Hello， 你哋翻嚟自差一點點，七家咯。冇啦。行呢邊。Go，出發咯！我帶頭。呢邊我覺得有對門，係喺呢邊呢度。人咧？唔知喎，大家樂咧？喺度。Go 呢邊。我想講咧，入咗嗰個區域之後咧，即刻就有啲頭暈喎。你睇下啲雪花，即刻多雪花。少少啫。去咗個類似博物館嘅地方。哇！你好啊！我嘗試用個屎忽頂開。唔係喎，唔係有對門喺度，咩對門喎？What the fuck？更改為以逃跑。哇！佢而家教我哋跑啊喂，唔好嘅語咁。What the？你老母嚇鳩我！嚇死我！啊，好彩！你嗰啲係一教到俾你佢嚇。
俾我哋裝假髮㗎。七家都俾人嚇嘅話，我冇事。哦，嗰度開咗，嗰邊開咗，呢邊開咗，行啦。開前面咯。哦，游泳池好似係。哦，冇嘢，只可以。咁 R 係相機。哦，R 係變大 R R。放大。跟住咁都使開機。拉開咗啦呢個。開呢邊門先啦，睇下呢度咩事。開唔到啊！我是你先啦。嘢淤啦。呢個門後面有嘢咩得？應該有。你唔知係個啲乜嘢？咩啊？門後面咪有埲牆咯，唔係咩？開咗啲咩閘啊？冇。我哋係咪錯咗啲咩嗰邊？但我哋後邊仲有嘢要拉啊！哦，唔係，我見到我透視到啦。我知道點解聽唔到聲啊！我都冇開聲，點去？屌！如果真係有聲，好似識人嘅聲咁啊，好似開唔到。屌話冇嘢。好似聽到啲咩聲？點解我唔係黃色咩？點解一邊暗咗嘅？我啱一入嚟個燈就變暗咗。最大障礙咧？我去到一個藍色嘅地方。哦，唔好亂跑住先，唔好亂跑住先。變咗爬，變有咗爬到櫃喎，喂喂，係咪可以匿啊？唔係嗰啲攞嘢嘅嗰啲細嘅櫃嚟嘅。唔係，我點解唔見咗香樂啊？我跟住出街買嘢，佢唔見咗嘅。喂，我搵到個電梯啊！喂，入去試下，應該會一時中。stop 咗啊！喂，我覺得係好藍色嘅地方。唔係，但係我穿牆可以睇到，佢係有電梯嘅咯。有櫃喎，啲櫃可以開嘅喎。我點？好似邊個好似知道你嚟啊？喺邊。咩邊個嚟？換家名一係稱研究員，哇！係咪你嚟噶？咩啊？邊個嚟噶？我其他地方行緊，等先，好明顯係報數行報數打字。玩後生行緊。邊個係一？呢個係郭冠達，咁呢個係大家樂。OK，好。我又唔俾佢係廢嘅。哇！唔俾你哋到啦。你有冇見到我哋啊？大家樂。我喺後室啊，黃色牆嗰啲後室啊。即係點解我唔望佢就會喐嘅？即係嗰個真係唔係佢嚟嘅。可唔可以講一個係辣咗？算啦，我跑去個房間，我唔理佢。去咗邊啊？咁長個走廊 ，what the fuck？我揀隻行，唔知我好似地鐵站啊 PK。去咗邊啊？我想知啊。what the 咁 fuck 黑嘅，喂，我搵到個電梯啊！喂，入唔入得去啊？喂入得喎！喂，有冇傳上去？我入去。哇咁窄嘅位置，我去一個通風管口啊！喂，冇傳送喎！喂，得我嘅啫喂。得你去咗啊？唔係邊個位啊？邊個位藍色啊？我唔係我揾到係你哋啊我都揾到喎，我都揾到喎。我去咗學校啊！喂，見到你啊！見到你啦！笑死我，得七家唔喺度，我要翻去揾七家樂㗎，啊唔可以喎。係咪藍色啊？藍色你啱啱入到去藍色個位置之後就直藍行。白色，然之後你會見到個好窄嘅口。係啊，我嚟咗學校而家。
我真係操場嚟喎，開到啊！點解令我諗到模仿者嘅呢個操場？我諗起我仲係玩金蘭係咪正？非常唔正常，我覺得，因為路痴嚟嘅。我現實都係老師。好啦，冇事冇事，你繼續揾下先。喂，啲凳可唔可以搬噶？喂，喂卡關啊！喂，個管達，啱未啩？呢邊有個窿啊，但係入唔到去啊！入唔到咪入唔到咯，冇問題啊！我要入去啊！冇理佢啦。呢個窿太細啊！我哋都係鳩行嘅啫，其實。我又行翻去後頭。我記得你淺藍色我又咧，唔係啦，我又傳送咗啦。喺邊啊？我哋而家我哋三條喺唔同嘅室，我真係而家。點解又傳送咗過嚟嘅？揾唔到啊！我仲喺下埋嗰個位瘋狂揾大豐手，幫手。邊個嚟啊？可以去到辦公室咯，喂！大家落咧，仲喺後室。好煩，佢唔係一齊傳送嘅。喂！我執到嚿嘢喎，喂！咩嘢？類似電腦主機嘅嘢，我唔知乜嘢。你要放喺一個地方度，退唔退出啊？做咩退出啊？退住啦！咩啊我退住啦！我知道我就快揾到。 ？OK。你揾到之後，你又要揾多部電喂，你梯先可以。知唔知我去咗邊度啊？邊度？去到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有9棟門，然之後我要揀啱嗰棟門。你去到1、2、3嘅地方，佢呢邊有3棟門，唔係佢呢邊有9棟門，我要揀啱嗰棟門。你揀咗咯。唔係，佢好似得一棟可以開。唔係學校，你會經過一個操場。係一隻行就會去到操場。你會經過一個好似模仿者嘅嗰個操場。呢個人嚟啊？咩操場啊？係咪人嚟呢邊度？你喺邊啊？個？條友喺度唔喐嘅，有條友。好恐怖啊 ！PK。哇！揾到第二嚿嘢，第二嚿唔知乜嘢啊，要擺邊？你揾到第二嚿嘢，咁呢條友邊個嚟啊？你喺邊啊？頭先經過一個地方咯。頭先點解無啦啦有 BGM 噶？你後面啊！你後面啊！你後面啊！哇！邊個嚟噶？好恐怖走啦啊！喂，揾齊嘢啦喂，走啦走啦！唔理佢啦，唔理佢啦。而家兩個都係我揾嘅，你有冇做嘢啊？個咁大。我揾過頭先揾緊啦。一齊行，冇你翻嚟先。哇！但翻嚟呢度肯定衰嘢。邊個嚟？學校操場邊度嚟嘅操場啊？你揾唔到操場就算啦，你揾辦法揾到個電梯又可以。喂，嗱，走你去邊啊？我去咗廁所嘅呢度。會有廁所添。黑色喂，有隻怪啊喂，小心啲啊喂！我俾嗰隻怪嚇親。喂，有掘頭路嘅點解？唔俾講嘢。我點解咁多條路啊 ？PK 點解有廁所嘅？點解有個太陽喺度啊？我見到你啦！你見到我？嗰個應該你嚟噶嘛？應該唔係你嚟嘅。
你話呢個會唔會係7+6啊？我仲喺學校。有冇過嚟唔建議，望下佢？我唔建議你理佢。我哋行左邊啊，左邊有冇嘢啊？頭先有冇嘢啊？呢邊呢邊好似有好多嗰啲分岔路，但係我睇唔清。歷史我真係學校我最先發生。唔係啊，我話嗰個偉人啊，大家樂嗰個偉人唔見。你過嚟，你過嚟啊！嗱，莊安你過嚟啊！你跟我嚟啊！喺邊啊？跟我嚟入。有啊。第呢個唔係你嚟噶，睇下先。呢個唔係你嚟噶。你係邊個啊？你喺邊啊？我依家係一個好窄嘅地方。哇！咁呢個真係唔係你嚟噶。啊！你好窄嘅嗰個嘢出邊有個人咯，你可以入緊去。咩聲啊？好恐怖啊！P.K. 喂啊！呢邊有個偉人啊！喂，好恐怖啊！喂，個偉人入咗去嗰個好窄嗰個位啊！喂，你小心啲喎。啊！嗰個偉人入咗去啊！ Hello，呢個邊個嚟啊我嚟啊！ ？O.K. 唔係啊，你喺邊啊？唔係有個偉人入咗去，個偉人入咗去啊！我喺嗰邊啊！唔係啊，你跟我嚟啊！我揾到個新地方。過嚟，去啊！帶我啊！等陣先。個偉人喺個窿裏邊啊！喂，我係睇實呢個窿裏邊，我睇實呢個窿。坐，後面。DAI，右邊，前面，後面。邊個係你啊？我比較想知道。我企起身，我係我。No，出我嚟！起身，我入去睇下佢。出嚟！我揾到電台啊！偉人出出嚟嚟！你哋喺邊啊？推佢出嚟。我哋係你我推佢。推唔到啊！算啦，唔好玩佢啦，算啦，由佢唔好啦。理佢啦，走啦。我見到你個頭咧，點解頭先後邊咧？喂，後邊有人經過嘅。佢好似嚟咗啊！喂，你頭先後邊有人經過，吓？有人行過真係。喂，佢過緊嚟啊！個偉人喺度咋？喂，睇下入咗。唔好理佢。你知我頭先，行緊嗰時，前面突然有條仆街喺度嚇我。哦，搵到路啦！辦公室。喂，enter 喎，enter 喎，喂，出口啊，喂。算啦，而家對出口啊，算吧啦。喂，電梯啊，大家樂你人。到我啦，睇下我哋。我辦公室電梯嗰個唔係唔開咩？去辦公室電梯。即出嚟然後右轉踎低嗰個咯。係唔明？我哋嚟哇！呢個我呢邊童話世係咪？界，呢邊似係澳門嘅嗰個天花板係假嘅。你可以跳落去喎，跳唔跳啊？你跳落跳啊好似你跳啊？跳唔到，透明牆。屌！呢係乜？哇！屌，好核突啲嘢。呢邊似係澳門嗰個無頭雕像威尼斯人。啊！好你似好似你可以睇下我去澳門嗰條個天花板係假嘅。假嘅，好核突啲雕像。點解又翻？大家樂點解又翻嚟你嘅？你可以唔使落去啊！你上翻嚟1樓啦。唔係啊，唔一樣啊，唔一樣有雕像啊。呢一層有雕像。上翻去1樓啦。
一樓啊，我哋上翻去一樓，你講啲咩？落翻去一樓。我又揾到電梯啊！喂喂，我哋又揾到電梯。乜嘢？哎呀，玩無棍者不如有。等先，我要爆機先，我就唔信我爆唔到。喂，又係太陽嘅，點解？鎖晒啲門。佢呢個好似係冇鬼得，淨係咁揾路嘅嗰種。好似哇！嚇死我咩？有個人偶。啊！啊，吓？唔係呢邊唔係起點。喂，要揾4嚿唔知乜嘢啊要。即係撳住太陽。咁細啊 PK 條，你到咗啦？嚇？你到咗啦，大家樂。哇！你幾時到啊？喺我扮位人。扮偉人，等下先。扮偉人。我聽到啲咩啊？扮偉哇！人。左邊我嚟開，扮偉人。開晒我條。乜嘢叫扮偉人啊？字面意思。啊！你老母！咩事啊？可唔可以整多隻嘢先啊？隻左邊。我見到隻嘢，我見到隻怪，你係好邊度？見到我，我覺得我見到隻怪。球。喂，點解我頭先咪望住你嘅？ Hello。啊，棘住啊！我頂你個肺！喂，咁 What the 殘嘅？你睇下右邊，你睇下右邊。你老母！ Surprise, motherfucker! 喂啊！乜嘢嚟嘅？哦，唔係接死啊！你做乜嘢？我見到隻怪咯，要去邊啊？啱咪喺度。哦，食屎啊！個 lift 假㗎。哦，個 lift 真嘅。我呢邊俾我哋避。喂，點解佢可以入嚟通風口㗎？我見到哦，係啊，你啊呢。邊太暗啦，睇唔到啊。哦。哇！啊！喂，邊度嚟㗎？哇，咁熟嘅，喂，點解上面又係嗰隻嘢？你就一等啊！你就一等。下面唔係嗰度嚟嘅咩？呢個 Roblox 嚟嘅。嗰個有一個好長嘅走廊。有啊，開唔開？
嗰邊冇嘢啊。誒呢啲一定開到嘅喎。唉，揾到啦。哦，哦，一棟棟咁撳啊，真係要。大裝咧，你喺邊啊？我哋走咗啦。啊？死咗啦！做咩無啦啦走咗，背住我走咗嘅？係啊，背住遠走高飛。點解黑咗嘅？啊，個偶像咧，啱對溜溜溜。可以揾到電梯啊喂！去啦咁就。哦，喂，個天空咁假嘅。佢唔係要我哋一對一對互開啊？哦，再咧，唔知喎。話邊個好人家個屋企係咁嘅？你啊，關咩事？我揾咗二舅公嘅兩個嗰個螺絲咩螺絲？花螺，揾到電梯喎。咁就行啦。幾時先通關完？唔知喎。電礦氣喎喂，地下鐵，你又話去到最頂，而家你去到地下。仲，我呢個咩地鐵圖嚟㗎？邊度嚟㗎？新橋地鐵圖，東京啊喂，呢度東京嚟嘅。崩啊！哦，哦，好似宜家家私喎呢度。喂，我阿媽去荃灣，佢話要去宜家家私喎，而家變咗我去宜家家私。問好。我啲狗都係攞嚟匿喎。喂，乜鬼嚟㗎？呢度咩？咩乜鬼啊？我見到隻鬼喎喂！真㗎？好醜嚟。你要開晒啲掣啊！係講翻聲啊！見到隻鬼直嘅死，俾隻鬼撞到直死。我到而家真係冇見過隻鬼咩樣。隻鬼好核突㗎喂！大唔大隻㗎？好大隻㗎！我打埋呢一鋪我唔玩啊！打埋呢一鋪可以我見到隻鬼，我見到隻鬼。邊度啊隻鬼？哦，喺裏面啊，卡住嗰個隻。哦，我見到啦。點解卡住喎？啊！哇，好核突隻鬼！係咪得一隻鬼啊？點知啊？移啊！踎唔到，我踎唔到啊！你話隻鬼笑死我！你夠啦你，唔好再講埋呢啲。stop！揾到電梯啊！快進啦！去到游泳池喎，呢個邊個嚟啊？我咯，咩？你不夠咧？嚇！你哋都入晒去啦？入晒去啦！哦，屌完哦，唔係拉出哦，唔係。
唔係瞓覺。我哋 lift 都揾到。你你喺邊啊？我覺得你已經走過啦。你揾一個粉紅色嘅地方啦。粉紅色。係啊，有啲粉紅色燈嘅地方。我揾下。哦，到我啦。點解又係呢度嘅？咁又陌生又熟悉。佢自己寫啊，終點。咩啊？終點？我哋到終點。冇啊，終點個終點係廢嘅，假嘅。哦，係咪類似嗰啲 DN 係嘛？類似係啊 Minecraft 嗰啲 DN 啊？係啊。我哋係咪要去中界龍？喂，呢個唔係圖書館嚟嘅咩？呢度要攞張卡落去喎，電腦喎，揾卡我就要。呢度係，去電腦嗰度啊。邊度啊？嗰到嚟，就冇死啦。點解到個嘢啦？呢度哇，紅色個喂，唔好嘅預感，咁你唔好退住先，開埋佢先。誒，喂，咩嚟㗎？唔啱，唔對路。佢我呢家，以妖 Surprise, motherfucker! 啊！當然有啊。咁睇上面嗰牌，睇牌。我要煙牌。我一隻怪後面啊。嗱，我背咩啊？冇嘢啦。你可以玩生白喎，你可以。我知啊。我睇唔到隻鬼嘅，點解？因為隻鬼你佢喺重新點嗰度啊，喺度殺。佢喺重新點嗰度倒我啊！咁我算好彩定唔好彩啊？你怪唔見咗喎。啊？會點啊？會點咧？有得拉咗啊！呢度，喂，繼續跑啦喂！你後面有冇鬼啊？你後面？喂，大家樂，大家樂定個罐帶嚟啊！冇啊！我唔喺度啊！我唔喺你嗰邊。頭先有人喺我呢度喎。 Hello 嗰跑啊！咁冷呢度。喂，我後面嗰邊過嚟啊！二啊！喂，話喺呢邊咁嘅點解？我見到啦。喂 DN，喂，我叫咗 DN 啊喂！咩叫 DN 啊？我唔該試下電梯啊！喂，我入咗電梯啊喂！一齊傳送啦今次。正嘅。我玩完啦。咦，一齊傳送啊！今次係 N 出口啊！下前面。過嚟㗎，睇唔到路死啊！呢度咁慘。長頸，喂，真係長頸鹿喎！唔好睇啦，你行上嚟先啦。要去邊啊？後面有路喎，呢個後面。你右邊有條路喎，你右邊。乜嘢啊？哦，要飛車。你點行過去？我踎低啊！哦，條路咧？呢度邊嚟啊？賴莊嚟。你咪行過嚟啊？賴莊。咁多石頭嘅呢度。
咯。揀一個，過嚟，揀一個。邊啊？你喺邊？哇！點解咁多門嘅 PK？到啦，得一個門可以入到去嘅。唔係全部門都可以入啊！我個音樂播緊啲乜嘢？好難聽嘅音樂，好刺耳嘅。都唔舒服啊！講得啱。個要食先，唔係都唔怪，咁鬼嘢咁。邊度咁快跟到上嚟啊？咁勁！我呢邊有個樓梯嘅。哦，開閘咯，開閘咯，開閘！呢度上樓梯就係要上樓梯。九窿有個，點解有個人偶？喂，人識喐㗎！咩啊？做咩事啊？點解你喺度復活嘅？我頭先見到有個人偶喺度喐緊，然後我諗緊點解佢會喐，然後就跑過嚟殺我啦。佢頭先喺度死啊！旋轉，喺度倒立，我要個人偶好似識偽裝喎。我拉我閘啦，係，我又死咗啦，我拉我閘。冇拉住先，我又死咗啦。你知唔知你後面有鬼啊？個邊個嚟啊？係咪辣椒安嚟？都係你覺得係邊個？你自己諗我下。溝下都係咯，咪好勁啊！炸我！哇！大家樂好勁啊！哇，好勁啊，好勁啊！我覺得係左邊咯，睇下左邊係冇嘢，喂，啲人係咪識得喐㗎？啲人偶？因為有閘咯，冇。唔識喐，除咗啱啱嗰隻，有一隻好樣衰嗰隻就識喐啊咯。OK OK。有個枕頭嘅點解？哎呀，喂，行邊啊？咩行邊？你邊條路都試下咯。我揀嗰個有個閘開咗嘅喎。咁咪揀閘啊！咁咪啱嘅咯。哇！邊度嚟啊？咦，有個窿落去嘅。好似我有出口啦。呢度係啊，話係叫行。等我。哦，哇！次元小鎮。大壯，前面嗰條路我俾你自己行啦。交俾你。交俾你啊條路。有啲唔好嘅預啊！彈琴嗰條友喺度。哇！佢點解係太陽嘅？點解？個作者真係好中意太陽喎，我發現。我當你好逃走啊！走定先啦，不如。好似冇咩事，但係喂，奔跑，哇！喺後面啊！喂個太陽啊！賣個太陽好似身唔，跑得好賣慢身啊！真係新啊！今次仲喺度試嘅你。唔該咩？可能個出口喺個門度咧。哇！我覺得應該玩埋呢個人應該。佢太陽最終 boss 太陽都嚟埋。我見唔到個太陽。個太陽跑得好慢。你 What the fuck？話係咁嘅。係電梯啊！我喺度等我太陽不如。可以。
喂，個太陽咁耐嘅係。321 OK 走。喂，生鏽嘅呢個電梯。哦，呢度係咪最高嘅地方？唔係。你上咗樓梯啦？我上咗啊。 OK 喂，爭啲俾佢陰咗啊！咩啊？有窿咯，窿掂唔到落去係嘛？掂唔到啊！我掂唔到啊，冇嘢。喂，呢度有個地方落光喎，好大。啊？ What the fuck？做咩啊？都揾唔到啊！行啦！啊？出口？啊，終於玩完啦啊！陶傑。 ！What the fuck？啊！我係冇見過呢隻嘢。哦，呢隻我就係俾呢隻嚇到咯。呢隻嘢就哦。哇！佢唔係太陽喎，佢個名叫 The Star 喎，佢星星嚟㗎佢。星星你個頭，佢係星星。唔係，佢個英文名叫 The Star 喎。